Hello，大家好，歡迎你哋嚟到 Angela Insight 呢個平台。我呢個平台咧邀請咗唔同 style 嘅舞者同我一齊傾下偈，分享下佢哋嘅舞蹈故事。今日我請咗坐喺我身邊嘅阿樂。Hi，我係阿樂，大家好。阿樂你好Angela，啊，係啦，我哋識咗大家都好多年啦。咁今日咧，我哋就傾偈，就唔係 interview，傾偈嘅形式咧，好想俾我哋鏡頭嘅，即係睇到我哋呢個 interview 嘅觀眾啦，即係聽到我哋呢個 YouTube 嘅觀眾咧，去了解下我哋大家。咁所以我就邀請咗你一齊對下話，傾下偈。嗱，我就真係認識咗你太多年啦，好知道你個 background 係點啦。你可唔可以都少少介紹一下你個 background 啊？我由中學開始跳舞，咁有一啲 friend 你都識嘅，譬如施永傑咁樣，同埋有啲係做咗 artist，楊 band 咁樣。我覺得一齊跳舞好玩好型。到大學原本諗住唔跳，但係又見到阿杜，之後係後尾又識到阿 Walk，咁就入咗坑。咁幾乎係我個生命咁樣。我教跳舞都20幾年，咁跳舞都跳咗30幾年啦。係咁，所以嗰個係我個 life 咯。係，即係跳舞教跳舞30幾年咯喎。係嗱，呢個咧就係我訪問嘅人，即係面對談嘅人咧，都冇乜好多人係好似你咁啦30幾年。咁喺30幾年裏邊，有咩令到你唔放棄，會繼續跳嘅咧？我冇諗過放棄嘅。當我一上草嘅時候，我記得咧，我一開頭嚟 SD 教嘅時候，我問過 Angela 你一個蠢問題。個蠢問題就Angela，一嗰陣時細個唔知㗎嘛，大家都唔知㗎嘛，咁就搞咁耐，你會唔會悶㗎？即刻俾你鬧。咁即係，但係呢個好嘅反省嚟嘅，因為其實唔應該係有嗰隻門。因為係你好中意嗰樣嘢，不停揾一啲新嘅刺激。但係後尾咧，我亦都發現悶係一個好嘅課題，因為而家我人大咗，教學生除咗教跳舞動作，教埋一啲心態。有陣時有啲同學仔佢會跳跳下好負面，或者跳跳下好 high， 其實兩樣嘢都唔好。我學識一樣嘢，即係我由學其他嘢嘅地方學翻嚟，嗰個叫做情緒歸正。咁當你太負面嘅時候啦，你試下練習多啲，你可以再跳嗰個動作嘅時候，你冇咩感覺嘅，可以無感。有陣時好刺激啦，但係好刺激都未必一件好事，即係代表係你 stay 喺個位，你冇進步咯。但係如果你跳跳下，你可以 settle 啲啦，你又去翻擺翻正嘅時候，咁個人開始悶，但係開始悶嘅時候咧，其實先至係可以揾多啲新嘅刺激，咁成件事先至一個進步嘅螺旋咁上去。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好嘅課題。係咁，所以其實唔應該怕悶，悶其實反而係好，即係代表自己係進步緊。係嗱，翻返去你身，即係嗱，你而家講緊係關於舞蹈嘅 education 啦，翻返去你身上邊啦，你冇諗過放棄，咁即係話你中意咗跳舞嘅時候，呢個已經係你嘅職業啦。已經係行咗去呢個位，而呢個係一個職業嘅意思係你可以用跳舞去令到你生存。你會唔會遇到困難㗎？我唔會諗困難呢樣嘢，可能吸引力法則啦。係啦，咁如果越諗困難，咁咪越困難。我反而諗兩隻字價值。我點樣可以幫到身邊嘅人有價值？before 講賺唔賺到錢之前，譬如係開心都係一個價值嚟，身體好啲嘅價值嚟㗎。又或者係keep 喺一個好嘅 vibe，好嘅慣性、好嘅習慣都係一個價值。咁慢慢越嚟越多價值嘅時候，咁咪自然而然好多嘢就會有。咁所以我從來都唔會諗呢個問題。係。咁再翻轉頭啊，真係當你喺大學嘅時候。即係去入咗局啫，入咗坑，你要跳舞啫。但係你想像嘅時候，想像你自己 as 一個 performer，定想像你自己 as 一個 choreographer，定想像你自己 as 一個 dance teacher，定想像你自己全部都做晒。嗰陣時細個冇咩認知，我想所有嘢都做晒。until 我畢業之後，我去大學畢業之後，咁我去 New York 上堂。點解去 New York 上堂咧？因為我知 Angela 嚟 New York 上堂，跟住我去揾乜嘢係我嗰陣時興 hip hop， 我咩叫真正 hip hop 咁樣咧？後尾我去到
Broadway Dance Centre，因為我知你個個都去係㗎嘛。跟住就見到個 timetable 裏邊有 jazz funk 啊、hip hop 啊、乜啊咁樣。但係好得意嘅嗰張紙上邊咧喺 hip hop 手寫住咧，隔離寫住 REAL Real Hip Hop。咁咩 Real Hip Hop 咧？原來嗰堂係 Brian Green 嘅堂。咁喺嗰陣時開始，我先至有佢嘅 friend。Space 啊，Stretch 啊好多，我先知道啊原來 hip hop 裏邊有咁多名，有咁多文化。咁 which is 我嗰陣時喺香港學咁耐，我係完全未聽過。咁點解我會想做？係因為我想話俾身邊嘅人聽，世界上有呢樣嘢。咁呢個係我永遠係我想教嘅一個初心嘅。係，因為咧喺Broadway Dancers就去到咁多年啦，由開始到而家，佢哋都繼續存在，佢哋都即係分享咗好多唔同嘅教學理念，就係未必一定要入 academy， 可能你就去咗一個 studio， 即係好似我哋咁樣一個 dance studio 裏邊，佢哋都可以邀請唔同嘅老師，有唔同嘅 style， 然之後你繼續去跳，咁有 professional 嘅 dancer， 有啲 absolute beginner， 即係咩人都要喺度聚集咯，亦都有好多出名嘅 choreographer 會喺嗰度 audition 一啲人，咁本身 Broadway Dancers 嘅體系係咁樣咯，咁當然之後就即係全世界都有好多類似 Broadway Dancers 嘅嘢繼續去運作啦。咁但係我想翻轉頭問你，嗱，既然你喺 New York 學一啲 real hip hop， 可唔可以問你一個好敏感嘅問題？你有冇去過 battle？ 冇去 battle。係啊。係我唔太想 battle， 我個性格唔啱 battle。係。呢個問題都唔敏感，因為喺呢 hip hop 呢個世界，我知 battle 好緊要，但係喺我認識嘅老師 which 係我哋嘅 friend Terry White 啊、Henry Ling 啊，佢都講過喺 before battle 之前，其實呢個全部係一個 club scene 嚟。club scene 即係話 which 係講 hip hop， 講 house， 佢哋其實係一個 social dance。social dance 嘅意思係個 club 裏邊大家互相喺個 party 嘅時候，互相去跳舞欣賞，或者想攞個女仔嘅電話。咁如果你係想喺呢個咁嘅世界裏邊發生一啲自己一啲魅力，你唔係爆招咁。咁但係當然 battle 係一個令人進化嘅一個好嘅嘢，但係佢唔係佢呢一個文化嘅全部。咁所以就係咁。同埋因為我一開頭係想話俾人聽有呢樣嘢，但而家喺 YouTube 撳個掣，咁都見到好多嘢。雖然有好多 false information， 但係都起碼比我細個學嘅時候容易 access 多啲，係啦。咁所以我無需要為佢哋嘅文化去保護，我反而如果我有其實所有我學過嘢其實係 in the blood， 但係其實我都會有我自己中意嘅嘢，即係譬如我中意跳一啲好情感抒發嘅嘢，咁冇理由愛嚟 battle， 唔通愛嚟鬥慘，咁好搞笑。咁會唔會呢個情感抒發嘅已經 transform 咗去另類嘅 style， 已經唔係一個街舞嘅文化咧？嗰個最大嘅影響就係由 urban dance 開始。講係 hip hop 就係美國嘅黑人啦。咁如果講 urban dance， 其實就喺美國南加州嘅菲律賓籍裔，佢好中意比賽，同埋互相去邀請大家一個友誼嘅互相表演咁樣。我覺得佢呢個文化好 supportive。我記得有一年Angela 帶我哋去San Diego Body Rock 咁樣去參加比賽。我哋唔係諗贏，我哋諗住去好似朝聖咁樣啦，睇下 Keone 啊、Shawn 啊咁樣，係啦。咁 which is 我喺天微嘅佢哋一跳頭10秒已經流眼淚。咁呢個都唔係重點，個重點係唔會有比賽大家就係敵對嘅氣氛，而係佢哋知我哋由香港嚟，我哋香港加台灣加中國，差啲唔記得。係啦，咁佢知道我哋由世界另外一邊嚟的話，佢哋好 appreciate， 佢見到我哋咧，因為我哋有啲砌嘅圖形係心心咁，佢對住我哋心心咁樣，咁我覺得好 sweet 啊，好 warm，即係互相 supportive 就係一個好互相 support 係啦，好 supportive 嘅精神，或者一個佢哋好着重 community 嘅精神咯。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好正嘅嘢。
係，咁都係嘅。我記得去即係做你哋去參加比賽嘅時候，即係我哋喺 outside 出邊 practice，佢哋都係互相香港 team 咁樣啦，即係大家係真係 supportive 啊。嗱，翻嚟啦，嗱嗰個係佢哋出邊嘅，我翻嚟喺你嘅過程裏邊，你有冇一啲即係難忘嘅經歷？你放你自己，無論你教跳舞又好 choreograph 或者甚至乎參加，有冇啲難忘嘅經歷令到你再行多一級，即係再肯定到自己係繼續去教跳舞，將你識嘅嘢去傳遞咧？細個啲嘅時候，我估所有人都係想好型，出於個 ego 啊，係或者係勁贏咁樣。但係當越嚟越大嘅時候，身體累積好多受傷。咁until 我去過一個 yoga 嘅老師嘅咁個 training 咁學識嘅一啲嘢都 OK 都好好嘅。但係最緊要就係我嗰陣時我突然間我嗰啲腰痛，我突然間冇晒，我突然間唔痛。咁之後諗緊其實我可以揾第二啲方法去令到個身體唔會受傷。而第二樣嘢就係我啱啱上年個半月板斷咗，我要做手術。嗰陣時我係好擔心我跳唔到舞，係我唔知跳唔到舞。但係嗰啲醫生啊、物理治療師就話其實好小事㗎，係啊，薯仔都俾我知係。其實都可以繼續跳舞㗎，咁跟住就好勤力咁去做 physio，其實等於做 gym， 其實等於係身體鍛鍊，即係其實最終係好好保護自己身體，好好認識自己身體，咁先至可以行遠啲。咁所以而家以往都有，不過而家我更加會同學生講，其實有啲乜嘢動作。你唔好夾硬做，其實要用正確嘅方法，令到個身體你可以繼續行落去。阿樂，你都教咗即係咁多年嘅跳舞啦。咁喺你教跳舞嘅過程裏邊，有啲咩嘢你可以同學生分享下㗎？有好多，不過我不如分享我近期成日講嘅一樣嘢。Sure。因為喺好耐之前已經有同學仔會反映。我第一次跳嗰隻舞，我就跳唔到啊，或者跳唔到自己想要嗰樣嘢咧，就好唔開心啊！咁樣係唔開心嗰隻喎，咁我嬲自己嗰隻喎。咁跳舞為咗開心，OK，同埋為咗好多隨之而嚟嘅好處啦。咁但係令到咁多負面情緒係無謂。咁係後尾咧，我就學識咗一啲道理。原來嗰樣嘢咧係咩咧？人兩個字，公道。公道即係話其實係一分耕耘一分收穫。咁其實如果係要達成一啲嘢嘅時候，其實會付出好多努力先會有嗰樣嘢。咁嗰樣嘢咧，其實係比較難攞走。好似我以前細個學house jacking 花嘛，哇個動作好難啊，練咗一年。但係當大咗嘅時候，其實都會做到。我曾經練 capoeira 做過個動作叫 helicopter， 我練咗5-6年。咁我跛腳，咁之後跟住1年之後，其實我都做得翻。咁其實嗰樣嘢係一個公道，因為不停咁努力咁樣練習。擺喺跳舞上其實都一樣，因為如果係講跳一隻排出嚟嘅舞，咁一堂裏邊其實係好難。even 就算老師都唔會，世上唔會有人會覺得自己第一嘢已經做到好。咁我喺其他學習嘅地方學咗一啲好嘅道理。咁我可以應用喺跳舞嗰度，佢就係話人追求完美係好正常，但係追求完美嘅過程，你唔好有對自己有我下一次就即刻完美嘅一個期望。一個期望係叫 toxic， 咁嗰種 toxic 係會 pull back 你自己，有好多負面情緒，可能會唔開心啊、嬲自己啊、沮喪啊、怨人哋啊、怨老師啊、怨隔離同學仔啊咁其實嗰樣嘢係無謂。咁其實應該係乜嘢咧？應該係celebrate 一啲 small wins。咁每一次俾一個好小嘅 task 俾自己，咁你會練好多次噶嘛？咁你可能我今次會鎖實個高壓喎，我下次我識得運用呼吸喎，我下次我會兼顧到個樣喎。
咁每一次進步少少的話咧，咁其實個人就個心態可以開心好多。因為其實我覺得好緊要係個心態係潛意識嚟嘅。咁個潛意識係如果你長期係沮喪、長期啲負面嘅情緒，同長期你喺度我一路喺度進步緊啦，個心態係好唔同嘅兩回事。咁能唔能夠令到自己繼續的話，咁其實係顯而易見。好多時我見到同學仔條條唔見嘅，咁好多時其實佢未 turn 到自己去一個好嘅心態嗰度。咁所以呢個我成日會同大家分享，講就容易，不過其實當一 practice 耐咗的話，咁其實久而久之，你會一個開心嘅心態咧，咁其實嗰樣嘢可以持久好多。嗱，你呢個分享都好好，咁但係喺我教咗30幾年跳舞裏邊，好似我哋傾偈咁傾啦，我就有一啲位我自己都想分享下。It depends on 我哋教咩人咯，因為喺教跳舞嘅 as 一個 dance teacher 或者一個dance 嘅 educator 裏邊咧，我哋好多時唔係淨係 educate 一啲 amateur，即係唔識跳舞嘅人，我哋其實都要 educate 一啲真係想跳舞，將佢哋成為一個職業或者細路仔。比較少嘅，佢哋會去比賽嘅，又或者一啲 street dancers 啦，佢哋都會去 cyber，佢哋都會去比賽，或者佢哋想入奧運嘅。咁我覺得頭先你嘅分享係適合 for 一啲佢係一個興趣班，即係有興趣去做跳舞，佢要慢慢 establish 去做嗰樣嘢，又未必一個職業 dancer 咯。因為如果喺我嘅職業世界裏邊咧，我哋其實都唔係 aggressive。但係首先就係自己都要好中意咯。咁你頭先 mention 嘅，或者佢只係跳舞當係一個興趣班，未必好中意。但係如果當佢好中意嘅時候咧，佢一定揾到一啲方法，揾到一啲 source，令到佢可以高呼到嗰啲困難，而未必已經翻去同你講咯。即係我唔知嗰個分享，即係你贊唔贊成啦？咁但係當我哋中意跳舞，如果我哋真係要 on stage 表演嘅時候，一定有壓力嘅。我哋對自己嘅自身要求都有高嘅。咁但係譬如我做緊一個職業，我都冇得話，你今日好有壓力啊 hea 啲做啦。咁但係我哋已經係一個 well-trained 嘅 professional dancer。其實我哋好多事件已經係 well prepared for 我哋 on the stage。就算我哋面對緊咩問題嘅時候，我哋本身要有嗰個職業嘅態度或者個專業態度，都係要 present。同埋我哋要記嘢都記得快，係啊。點解我要想將你呢段分析咧？就因為我驚聽完嘅人誤解咗我哋跳舞有好多層面。咁你頭先講嘅層面就係for fun，我哋暫時玩下先。又或者我哋去面對緊我哋係唔識跳舞嘅人仔，我哋想行入個 classroom 裏邊嘗試教跳舞，即係嘗試學跳舞嘅時候，就唔好唔心急。就係你講嘅一分耕耘一分收穫。咁但係有陣時咧，我又調翻轉有陣時有好多人咧，好努力地耕耘，但係佢冇咁嘅 talent 都冇乜收穫。即係我唔想得罪人，但係我好想喺我哋傾談裏邊，好想傾下呢啲 issues，而冇老師係肯講出嚟。因為我有亦都係好點講咧，好 fair 嘅。有好多人我喺我教學過程裏邊咧，見到好多好 talented 嘅人，但係佢哋唔努力去練習，到最後咧，佢都喺我哋跳舞嘅世界裏邊 disappear 咗。即係我哋要講跳舞嘅人，其實都好多。或者個分析都需要好多嘅時間，點樣去教得好每一個人？要 depends 佢係 absolute beginner 啊，佢係 intermediate 啊，佢係 advanced 啊，佢係專業嘅 dancer 啊，定係佢哋細路仔？我諗我哋做一個 dance educator 都幾辛苦啊！即係辛苦嘅意思係幾要我哋嘅思考，或者幾要我哋針對去教咩堂，或者用啲咩 elements， 用啲乜嘢態度，用啲乜嘢嘢去教佢哋咯？唔知你有冇？即係丁點兒嘅贊成。啱啊！對唔同人咯，係啦，因為對唔同人係有因人而異嘅情況發生。係啊，有因人而異情況。我明㗎，完全明。係啊，嗱，我再問下你另外一啲 question 啦。咁喺你個過程裏邊，你教緊人嘅時候都有好多創作㗎嘛？點樣可以你有一啲創作靈感令到你去創作咧？喺最大係生活，最大生活。譬如話係有一年我排過隻舞。我好少講中學，因為如果教一間贏咗，咁第二間冇贏，咁我驚會唔開心。咁咁啱呢兩隻都贏咗嘅，我可以我嚟分享。咁一個就係嗰年就係疫情，咁大家要戴口罩。咁
其中一個畫面就係除咗口罩，仲有一個口罩，咁係我哋現實發生嘅情況。一個就係講埋怨，講 blame， 講埋怨，係因為嗰陣時會學識一啲做人嘅道理。好多時自身會發生一啲不如意嘅事，會好中意埋怨人哋。但係其實咧原來最後自己都有份，自己都有責任。我好想將一啲少少嘅道理擺喺隻舞度，令到隻舞可以成型，亦都有獎嘅。咁其實係件開心嘅事。係啦，咁就係咁。好，即係你用一啲生活嘅一啲事件去 inspire 你嘅創作。即係好多時你都會用。你好中意用一啲比較慢或者情感嘅歌，有冇一啲 special 嘅即點解你會用呢啲歌？其實唔係㗎，其實未必㗎，其實未必㗎，係啊。不過嗰一期係咁樣，或者係有陣時嘅 favorite 嚟咁樣。係你點樣揀你嘅音樂㗎？好聽，因為人生太苦短啦。係啦，我唔能夠花啲時間去聽一啲自己唔中意嘅歌。即係你都係揀一啲你中意聽嘅好聽，而嗰個音樂嘅感覺係入到去你個心裏邊。而你因為個音樂可以令到你創作嘅。係啊。咁音樂上對於你嘅影響大唔大啊？即係對於你嘅創作或者你嘅教跳舞。非常之大，因為譬如音樂會教到我會識得點樣去嗰個拍子啦，個musicality，咁 which 係導致個跳舞出嚟嗰個texture，同埋甚至係成個古仔啦。咁呢個係好有趣同埋好永遠令我好着迷嘅一樣嘢。係，所以你都繼續去追尋緊。即係邊啲係你個 favourite music？繼續 choreograph，繼續攞呢啲 element。係啊，因為我喺我嘅老師曾經講過，就係如果跳呢一類無論 hip hop 或者 urban，咁都係去 visualize 成件事，即係人哋由你嘅肢體動作嚟見到個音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俾人見到一件好開心嘅事。呢個特別㗎，因為如果我哋唔係用肢體去表現，因為我哋係 on the stage 又好 battle 又好 whatever，其實都係真係透過我哋嘅身體去 present 緊我哋嘅情緒啦 present 緊我哋嘅一啲諗法 present 緊一啲 idea， 或者甚至乎 present 緊個音樂裏邊有嘅所有嘅元素。咁聽到嘅吉他聲、鼓聲、bass 聲或者 piano 聲，又甚至乎人聲，都係一個幾可以同我哋 dancers 構圖嘅一件事。如果可以做到好 fantastic 嘅，係可以將嗰個情感、將個動作所有嘢成件事件去帶動睇緊我哋嘅人，就甚至乎我哋自己係出咗成個畫面。呢個我好認同㗎。我都喺度追尋緊，或者我自己再去即係教跳舞，或者我自己跳舞啦，教跳舞少啲啦。再去跳舞嘅時候，或者再去 choreograph 嘅時候，點樣去再落深一層，去好多嘅研究。咁好似你咁啦，跳咗30幾年啦，你有冇一啲秘密去練習你自己嘅？即係因為你唔係一件咁容易嘅事㗎嘛，我哋要堅持即係 keep up 我哋自己 physically and mentally 其實都係好難㗎嘛，因為你唔 keep up 嘅時候，個身體嘅狀況會差啦，個大腦會 twist 啦。咁你有冇一啲秘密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你點樣去 keep up 你自己？你 sounds like 都好 fit 啊！秘密嘅練習有啊，其實我而家after 做完手術之後，我去做物理治療，去做 gym 更加頻密。我 which 係before 之前我都會我以前細個游水啊，我起碼一個禮拜會游1-2次水，跑下步咁樣。咁而家我其實我一隔日我可能做 gym，或者係甚至上個禮拜我做咗5日 gym 咁樣。咁我係咪好中意？我唔會中意做，但係因為我知我需要跳舞，我好想跳舞，我好想有個好嘅身體 conditioning， 我會 keep 住stretching 做 yoga，我會做好多身體上面嘅訓練，嚟到務求我可以有呢個咁嘅 quota， 可以俾我自己跳到舞。
呢個好好嘅分享啊！因為如果你好想即係中意嗰件事件，就係跳舞咧，因為跳舞係 physical 嚟噶嘛，咁所以要用好多其他嘅 exercise 啊，其他嘅瑜伽又好 Pilates 又好 gym 又好，去幫助我哋變成一個再好啲嘅身體，我哋先可以再運用咯。咁聽音樂係另外一個 mental 嘅運用啦 ，mental 又係需要好多唔同嘅partner。去互相一齊傾講，好似我哋今日咁樣講跳舞，係啦 ，inspiration， 大家互相有一個 support 咯。跳舞講就好容易跳舞咁樣，但係當我哋要去認真地長時間跳舞，好中意跳舞嘅時候，我哋都要揾好多嘅方法。因為我要同你傾係因為我哋都比較長時間啦，都冇放棄到啦，都係繼續跳舞啦。你又做咗手術，我又做咗手術，受咗傷，咁呢啲傾偈都可以。希望聽到我哋傾偈嘅人都可以有一個正面嘅 inspiration， 正面嘅影響俾你哋去了解到原來要真係中意跳舞或者想繼續跳舞嘅時候，唔係一件咁容易嘅事，都要我哋自己各自唔同嘅人要揾唔同嘅方法去幫助我哋自己。最後問你一個問題咧，就係有啲咩即係嗱，你教跳舞好多啦，你成日都對中學生又好，喺 studio 教又好，你都面對咗好多人啦，有啲咩分享俾我哋啲學生，即係俾啲分享佢哋。分享愛心分享。係愛心分享。有嘅。多啲同你欣賞嘅、自己欣賞嘅舞者或者老師傾偈。尤其是比較正面啲嘅，好似 Angela 老師咁樣，多謝你傾多啲偈，咁其實會解決自己心裏邊有啲棘住嘅嘢。有陣時我成日聽到話樽頸，無論係講身體上點都好，其實最終都 back to 喺個心嗰度。咁如果個心解決咗之後嘅時候，咁其實好多嘢迎刃而解。咁所以有好多好有經驗嘅老師，咁其實更加可以幫到大家。係啊，呢個都我自己都承認，即係當然有經驗嘅老師，佢除咗跳舞嘅 movement， 除咗音樂嘅結構同埋身體即係個 movement 嘅 texture 之外，佢哋教跳舞都唔係咁簡單，就係教跳舞咯，係幫助嗰啲認識嘅學生或者想進步嘅學生，或者佢哋有傾偈嘅話題，係大家有一個進步嘅空間，或者係 positive 點樣可以繼續 move on， 即係生活上啊各方面嘅嘢，所以。做老師我哋都即係我自己身同感受啦，我覺得似一個 social worker， 我成日都係咁講，係啊，好似一個心理醫生咯。我哋又有一個好嘅 direction， 唔可以就係 follow 咗你做呢個做嗰個咁樣。咁所以一個正面嘅影響都令到無論我哋係一個職業嘅 dancer， 無論係我哋係一個真係課興趣對跳舞好有熱誠嘅人，都可以繼續去跳得耐啲，繼續前往。繼續長遠啲，係一個好好嘅感覺嚟嘅。咁你 how about 你自己咧？how about 你最後一個問題就係你自己，你對自己有咩期望 in the future？ 期望有冇啲嘢想做？好期望咁 typical 啊！即係你有啲 in the future， 你有啲咩想做嘅？因為你已經做咗30幾年，咁有冇啲嘢你想突破，或者有啲嘢你想做㗎？我想對自己有希望啦，係啦咁樣，但係我唔會刻意俾自己一個好大嘅期望，因為有期望就係有一個期望嘅落差，我唔想有呢個期望落差而令到自己一個負面情緒，咁我會令到自己可以繼續啦，同埋所有地方可以繼續進步已經好開心，同埋身體健康，係啦。即係可以跳到冇身體健康，因為我哋呢啲分享都幾緊要啊！即係受咗傷嘅分享咧 mental 都有個 change 㗎，即係了解咗自己嘅身體嘅時候，點樣去幫助自己會繼續前往嘅時候，都係一件好好嘅事。多謝你阿樂，多謝咗啦。係啦，要傾偈，好多嘢傾，我哋日日都傾。咁但係將我哋真係平時傾偈嘅一啲，即係對跳舞嘅一啲睇法啦，點解我哋跳舞啦，點可以遇到一啲困難啦，又甚至乎我哋做緊老師。即係教跳舞或者要創意嘅嘢，我哋都一般咗喺個鏡頭前邊無遮無掩咁樣去分享。希望你哋睇到我哋呢啲分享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分享俾身邊即係值得聽嘅，你都可以分享俾身邊嘅人，同埋俾我哋一個點讚啦。Thank you so much, love. Thank you. Thank you. Yes. Thank you.